我係會睇啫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繼續翻嚟中環呢度啦。咁而家我哋就喺近象環呢個位置啦。咁我哋啱啱就睇完呢度嘅永安中心啦。咁而家我哋就行去上環消防局嗰邊啦。我哋行去上環消防局，我哋就行原主遊行啦。咁就穿過海港嘅政府大樓嗰邊啦。咁我哋就沿住嗰邊就穿過去啦。咁我哋就應該都好快到啫。咁我哋就兜幾個圈就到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文華里啦。咁我哋就沿住干諾道中啦。咁我哋呢已經行到嚟港澳碼頭呢度啦。咁其實呢，呢度港澳碼頭呢，咁就主要都係有嗰啲噴射船啦。嗰啲船呢，係返澳門嘅主要。咁同埋今日呢就好大霧啦，望對面嘅九龍市區嗰邊呢就比較難望少少啦，因為今日係好大霧啊，比較係啦，因為大霧啊，所以難望到嗰邊咯。咁對面就有間咩 M+ 嗰啲博物館啦，見到係因為好大霧啊，今日係。咁呢度呢係有間港燈嘅電力公司啦，呢度。咁啊，呢個係港燈啦，呢個係。跟住前邊呢度呢就有座。咁呢一座就係中環嘅污水廠啦，污水處理設備啦。咁呢度就係上環嘅消防局啦，就係。跟住呢個呢，就係有個臨時嘅巴士泊車場啦。咁就泊喺呢度就泊咗九巴、城巴嗰啲都有嘅。咁應該都冇其他巴士公司啦，應該得兩間巴士公司泊喺度，即係臨時。咁呢度就係上環嘅消防局啦，就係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嚟到呢度金山紀念公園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佢又主要都係有啲遊樂設施嘅嘢啦。因為佢呢度就有個籃球場啦，嗰啲就同一般嘅同樓下嘅公園都一個公園仔都差唔多嘅，一個嗰啲戶外嘅公園都差唔多嘅。咁跟住呢，佢呢度就佢都貼咗一啲新年嘅佈置啦，佢呢度都，跟住佢呢度呢就有3個嘅十字架啦，呢度。其實呢，行近啲睇啦，我以為呢啲十字架添，咁但係原來呢啲係燈柱嚟嘅，呢啲係佢整到好似有啲似十字架咁啊！不過其實佢都唔係十字架嚟嘅，應該。跟住呢度呢啲噴水池啦，呢度你正中就有一個嘅水池喺度啦。咁同埋咧，呢度呢亦都係有一個一個比較兒童嘅一個沙灘啦。咁呢度呢，咁就俾小朋友喺度玩啦，喺度堆沙啦。今日得香港其中一個公園有呢個咁嘅玩沙嘅地方。咁同埋佢呢度呢，亦都有啲窿仔嘅，咁亦都可以睇海啦，係啦，可以望到海啦呢度。咁我哋睇完呢度嘅金山紀念公園之後呢，咁而家我哋就坐車去柴灣嗰度啦。咁如果我哋想快啲慳返時間，咁我就搭城巴嘅788啦，咁就可以快啲啦，時間可以。咁如果呢度搭地鐵就耐少少啦，因為地鐵站停嘅。咁788就停少啲站咯，可以。咁我哋就坐車過去啦。
咁我哋咧話咁快已經到咗柴灣啦，咁就而家呢度咧就應該係有座屋苑啦。呢度係興建緊一座屋苑啦。呢度 total 應該有2-3座咯，呢度私人屋苑係。咁呢度應該好似係有個商場嘅，我唔知啊，呢啲係應該好似有嘅呢度。咁呢度咧就係近柴灣工業村嗰邊啦，就咁呢度咧就係港島東嘅廢物轉運站啦。我呢度以為係一座工廈添，但係原來係廢物轉運站咯。呢度係。咁呢度咧，其實主要連咗幾座大廈，工商業大廈冧，唔係都冧住幾間嘅迷你倉啦。呢度係。咁我哋行到嚟呢度咧，咁呢度就有間華潤嘅柴灣貨倉啦。咁就主要係一個大嘅貨倉嚟嘅。跟住呢度咧就有一個傾倒呢個填土嘅呢個。即係可以俾人倒泥啦，呢個係咁啊，公眾嘅呢個倒泥嘅呢個設呢個嘅轉運站啦。咁佢主要就係傾倒一啲污泥啦。咁就其實咧，佢呢度咧附近就係一個碼頭啦。咁呢度就係呢個呢度就係類似呢個轉運啦，可以應該唔係，應該係負責上貨啦，轉運一啲回收嘅一啲廢料啦。咁我哋行到呢度啦，咁呢度就係上安街啦。咁呢度咧，佢呢條街咧，其實集中晒一啲主要整車嘅一啲車店啦。呢啲要係咁，同埋呢度咧，亦都興建緊一啲簡略嘅公屋啦。其實呢啲係簡略公屋嚟嘅，呢啲係簡易公屋咯，可以話係。咁我哋而家就過返馬路過對面啦。咁同埋對面係城巴嘅柴灣車廠啦。咁同埋咧，呢度係有啲咩廢物處理嘅回收中心啦。咁就處理緊啲。應該處理嗰啲咩廢紙嗰啲啊，應該咩廢紙啊，唔係應該多數都係處理嗰啲唔愛嘅嘢咯，多數都。咁再行前啲咧，咁呢度亦都有個咩柴灣嘅政府綜合車場啦，咁就主要泊一啲政府嘅車輛啦。咁呢度咧，亦都係城巴嘅呢個車廠啦。咁啊喺呢個嘅創富道嘅主要都。咁呢度亦都泊咗唔同嘅巴士啦都。咁我哋咧差唔多行近杏花村嗰度啦。咁我哋就行過去杏花村嗰度啦，因為我未過去杏花村咧，我哋行過去杏花村嗰邊啦。咁我哋咧嚟到杏花村新城啦呢度，咁呢度咧就咁啊有一間玩具站啦，呢度亦都有間牛奶冰室啦。咁跟住呢度有間娛樂啦，就有間，跟住呢度亦都有間，應該係一間快餐店嚟嘅。咁而家我哋就睇緊玩具站先啦，我哋。咁我哋睇完頭先嗰間玩具站啦，咁而家我哋就上去上面嗰度睇下啦。咁跟住呢度有間買鞋啦，其實跟住呢度 Nike 啊、Adidas 都有啦。其實咧，去呢度咧就主要都買衫啦，有啲。跟住對面又有啲扭蛋啊，跟住樓下又有間元氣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啲扭蛋啦，咁呢度咧亦都有唔同嘅扭蛋機啦。價錢上面每一款咧都大概30-40蚊到咯。跟住咧就有呢啲手槍啦，其實呢啲應該好似 BB 彈咯，類似 BB 彈嗰啲槍啦，大家應該
都知咩 BB 蛋啦，跟住呢啲嘅蟲啦，係啦，呢啲好似類似甲蟲咁嘅東西啦，跟住有選址啦。係啦，咁就話蛋長會人啦，係啦，咁都咩咯？係啦，咁就呢啲嘅牌啦都有啦，跟住有呢個魚佬啦，咁呢個魚佬又好特別啫，係好細副嘅，得個手指咁大嘅啫。係啦，咁如果我想買，我都係買大副啲嗰啲就算啦。跟住汽水機又有啦。跟住呢啲電子手錶啦，咁但係不過我唔知呢啲錶係咪盜版啦，其實都係新版嚟嘅，就唔會話買咗盜版啦呢啲。跟住有呢啲 van 仔啦，跟住呢度小丸子啦。咁睇完嗰邊之後呢，咁我哋就過對面嗰度睇啦。我哋就睇埋對面嗰間嘅杏花獅城啊，杏花村嘅獅城啦，唔係新城啊，杏花新城啊。咁我哋呢而家就入到嚟呢度啦。咁呢個係另外一區嚟啦，就係咁呢個都係杏花新城啦。咁佢呢度有間啡粉啦。咁上到嚟呢一層啦，咁呢一層就有拿信屋啦，跟住有間玩具店啦，有本城啦呢度，跟住就有兩間嘅超級市場啦，一間就比較細啲啦，就係呢一間啦，另外一間就係呢啲連鎖嘅超市啦一啲。咁我哋睇完杏花獅城之後，跟住我哋就出嚟杏花村度啦。喺杏花村呢，多數都係屋苑啦，咁就大家唔好以為係公屋啦，其實多數都係屋苑嚟㗎，多數都。跟住對面就有一間 music 音樂啦，咁就係呢間就係專買一啲，應該係一啲音樂嗰啲補習中心嚟嘅。係啦，咁你都有琴書可以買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呢度咧交通咧亦都方便嘅呢度，咁都起碼有巴士同地鐵啦。咁最快捷都係地鐵啦，都係。咁跟住呢度咧就有間成豐嘅牛腩粉麵啦，跟住就有得23麵包店啦。跟住佢呢度咧亦都有間主家美食啦，就係兩餸飯啦，好簡單。咁佢呢度都起碼都有好多餸啦，喺度望落都有20幾款餸咯。咁同埋呢度有間食館啦，應該都係食粉麵嗰啲啦。咁你呢度行過去呢，其實都可以行到去柴灣嗰邊嘅都。跟住呢度呢，亦都有間好似係杏花園嚟嘅，咁就其實係一個屋苑嚟啦。咁呢度係唔俾入嘅。咁我爭啲就踩那一嘢啦。咁如果我哋行返柴灣呢，我哋就大家記住啦，就千祈唔好行呢條路上啦，因為呢條路係行公路嘅，係唔俾得行嘅呢條係。咁我哋就沿住呢度直去啦，咁就去返嗰邊啦。我哋就行返去工業行返去柴灣工業區嗰度啦。我哋跟住上邊呢就係港島線啦，跟住樓下呢度呢係柴灣嘅車廠啦。咁呢度呢其實呢上邊係高架橋嘅，咁樓下呢度係柴灣車廠啦。跟住之後呢就會落地面，然之後就立下杏花村嘅月台啦。咁樓下就係柴灣車廠啦。咁佢個車廠入口就喺嗰邊嘅。
咁我哋咧就仲有大概10分鐘嘅時間就會到就會行返去柴灣啦。咁前面就係正就係應該係柴灣巴士嘅入口啦，城巴嘅柴灣車廠嘅入口啦。咁我哋終於行到嚟漁灣村呢度啦。咁我哋咧都差唔多就行到去柴灣站嗰邊啦。咁同埋咧呢度咧亦都應該都有嗰啲舊鋪喺度嘅，咁仍然都仲有呢3間嘢喺度啦。因為呢度咧就有一間嘅海鮮飯店啦。咁其實佢呢度咧都係食一啲海鮮嗰啲嘅。咁我哋咧都穿埋呢條村之後咧，就可以到呢個柴灣站啦。咁我哋咧最後都好成功咁行到嚟柴灣呢度啦。咁我哋咧呢度就係柴灣啦，呢度就係。咁我哋今次咧就留呢個上環啦，搭車啦，去到柴灣工業村嗰邊，再行返去杏花村，跟住再行返嚟呢度。咁我哋咧最後都差唔多行到柴灣地鐵站啦，咁就係呢個嘅 E 出口啦，唔係呢度嘅 A 出口啦，就係。咁我哋最後就行到嚟柴灣地鐵站呢度啦。咁我哋今次咧就都弄咗一段嘅時間啦。咁就留呢個中環啦，咁就中環同上環之間行咗一陣啦，跟住之後再搭車過嚟柴灣啦，跟住我哋就兜咗柴灣工業區杏花村，再兜返嚟柴灣呢度啦。咁我哋下一站咧，我哋都會同大家去其他地方啦。咁今集我哋節目到晒之後，我哋下一集再見啦。如果大家中意片嘅，咪擺 like 啊，follow Facebook啊，History 同埋第二個 YouTube channel。有啲咩留言嘅，咁喺下邊度留言同我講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係咁先啦，拜。